Thanks。使唔使咁早買飛啊？呢啲時間冇人睇戲㗎啦。梗係要啦，難得我哋3個人一齊，梗係揀啲靚位咯。唔舒服，頭痛啊？呢排成日都係咁，唔知做乜。唔係咁簡單喎。喂，不如改 booking，提早啲過去啦，好冇？個女會好失望㗎，唔好掃興啦。爸咪媽咪，我得啦，行啦。哦，OK。我要食爆谷餐。哦，好啊，爆谷係嘛？網上冇得 book 㗎喎。熱氣啊！頭先套戲好正啊！你中意個男主角夠正嘅係嘛？我係中意啲劇情。媽咪啊，你覺得套戲點啊 OK 啊。 OK 啊，佢一入到去就好快瞓着咗。套戲爆炸爆到咁，你都可以瞓得着。其實媽咪入去之前已經有啲頭痛。唔係啊，我呢排好忙啊，所以咪瞌眼瞓咯。應承你，下次唔會啦。咁我哋幾時再睇下一套啊？下個禮拜。好，好啊，下個禮拜星期幾啊？最後一個啦。 Thank you。冇嘢啊嘛你嚇，我同你去睇醫生啦，好冇？而家咪準備睇咯。匯豐卓越理財而家同好多私家醫院合作，推出咗一系列嘅創新醫療服務啊！聽我個 RM 講咧，仲有唔少體檢嘅優惠，我遲都諗住試下。唉，我都要為日後退休生活打算㗎啦。前排我個 RM 咧介紹咗匯豐卓越理財嘅退休方案俾我，佢個基金 package 咧可以分散投資，又可以創造被動收入，對抗通脹，退而無憂，值得考慮㗎。嗰次手術之後咧，我都開始重視我嘅健康，我做咗好多準備㗎啦。你咧 ？Yeah，sure。你唔好以為自己仲後生，做父母咧就應該保持健康，先至唔會成為仔女嘅負擔。喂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啫？就係聽緊，我都係 Premier 嘅客戶嚟。咁乖啦。